Hello，歡迎嚟到 Kel Sir 歌唱教室啊！咁今日咧繼續講呢個中年好聲音4嘅話題啦，咁樣。咁今日咧點解遲咗一兩日去發佈呢條影片呢？就因為Kel Sir 呢幾日好忙啦，咁就喺 Calgary 加拿大呢個地方咧，咁就有一啲演出啦，同埋做音響嘅咁樣，咁所以呢幾日咧都好忙，忙到咧都冇時間瞓覺咁樣，咁就休息咗一日之後咧，咁就睇完呢個中年好聲音咧，即刻就拍呢條影片俾大家睇啦，咁樣，咁同埋聲都未好翻晒，而家有啲聲沙啦，咁樣把聲都仲係一個好攰嘅狀態咁樣，咁就希望今日就盡量講呢條影片俾大家聽啦，咁樣，咁如果大家中意 Kel Sir 嘅評論咧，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呢條 channel 啦，同埋咧有興趣咧可以加入會員，同埋亦都可以嘗試下想跟我學唱歌人咧，可以加入最高等級嘅會員咧，係可以跟我學唱歌嘅。好 Kel Sir 開始講呢一集啦。咁講之前呢，仲有啲嘢可以講下嘅，就係7月25號定咗啦。7月25號就會Kel Sir 就會翻嚟香港呢，搞一個音樂會仔嘅小型音樂會啦。咁希望到時大家睇下有冇興趣出席啦，咁樣樣。咁我遲啲會慢慢公布一啲詳情噶啦。另外我都籌備緊，會唔會喺show 之前搞個小型嘅講座啦，咁可能有個 package 就係如果淨係想聽歌嘅，咁就嚟聽歌啦。咁如果想跟我學唱歌加聽歌嘅，咁可能就會有一個有個 package 咁樣啦，俾大家咁樣。咁就籌備緊，係啦，好快公佈噶啦。好，開始講咯，咁就嚟到呢個人生之歌，咁我覺得咧今集咧好多人咧都唱得幾好聽嘅，好有感情嘅。咁呢一集咧係鬥個說服力。咁我Kel Sir 成日話教唱歌就係有唱歌有感情。咩叫有感情咧？就係有說服力，係啦。咁你唱嗰首歌需要啲咩說服力，令到大家，即係譬如呢首追憶，許美琪第一首歌唱追憶，要好有說服力咁樣，令到大家覺得佢係講緊媽媽咁樣，嗰件事係有感情。我相信係唔會有人覺得佢唱呢隻歌咧係冇感情嘅，係啦，只係我覺得好似肥媽咁樣，俾一個17分佢，聽到喊晒，但係俾17分佢，係啦。點解咧？就話佢好斷咁樣樣。咁 Kel Sir 呢度覺得咧，許美琪咧係應該係值92分左右嘅，係啦。我會俾19分嘅，因為佢係9個選手入邊咧，我覺得係最感動到人嘅一隻歌嚟嘅，佢係，所以我會覺得有啲低嘅個分數，係啦，唔應該係佢揀咗進取之路啦，我覺得係應該可以直接晉級嘅，所以呢一集呢，鬥個說服力高啦，咁許美琪係最有說服力嘅一首歌嚟嘅。咁當然尹景順攞到一個93分嘅高分啦，咁樣，咁我會覺得只係語言嘅問題令我冇咁 feel 到嗰個感情啦，咁樣，咁但係當然都一定唱得好好嘅。咁但係許美琪我會覺得會值92分左右，咁但係最後嘅分數87，我覺得係有啲低嘅咁樣，係啦。跟住咧，去到可嵐唱嘅呢個小天使啦，係啦，咁小天使就攞咗84分。呢隻歌我都講過係一首幾難唱嘅歌啦。咁可嵐咧係完成到嘅，完全係啦。開始輕嘅部分高音有啲 flat 少少，係啦，呢個係第一個扣分位啦。第二個扣分位咧就係佢一開始輕嘅聲嘅時候咧，嗰把聲唔夠真啦，有啲錯咗把聲去唱咁樣，即係佢有少少咧變咗係咁樣去講嘢，係啦，跟住咧無聲卻在背後演盡多少豐收，有少少其實係可以無聲卻在背後演盡多少，即係近翻自己講嘢把聲多啲，唔使咁樣去講嘢，係啦，咁就會真啲。咁所以可怡老師都有話佢呢首歌唱得唔夠sincere啦，唔夠真啦，係啦。咁我覺得就係呢一個位
出咗問題，係啦，啲輕嘅地方唔係唱得咁好，反而去到後邊放嘅地方咧，我覺得係真啲嘅，係啦，似佢把聲多啲嘅，近啲嘅，有感情啲嘅成件事，有說服力啲。但係呢隻歌又唔可以太爆咁樣，所以變咗爆嘅位又唔應該太爆。但係佢嗰度係有感情過佢一開始輕嘅部分。咁但係佢輕嘅部分呢，又好似錯咗把聲去唱咁樣。咁如果可以改到呢啲少少嘅習慣呢？應該話佢一開始嗰部分咧唱得太過撈嘢 feel 係啦，我會形容係啦，即係太有經驗嘅歌手嗰度佢咁樣唱咧係會穩陣啲嘅。咁但係我呢一集真係要真啲嘅時候咧，佢就做唔到嗰種好唱到人入心嘅感覺。佢係呢首歌係爭少少，佢後邊加咗一啲想喊嘅感覺啊。嗰啲好技巧化咗呢件事，同埋係唔夠聽到個 pattern 咯。而家我會聽到個 pattern 唔夠隨心，係我會咁覺得係啦。即係所有嘢喺佢嘅計算入邊太多咁，所以就唔夠真啦。大家會覺得佢咁，所以就攞到呢個84分咁，我覺得都係合理嘅。好啦，跟住到莫家淦唱呢個今生今世咧。我覺得係唱得好好嘅。莫家淦唱咁多首歌以嚟咧，我覺得呢首咧係佢唱得最好嘅一隻歌啦。除咗個破音之外，係啦，咁所以我覺得84分都係合理，因為佢破咗個音。咁破音咁就要扣分啦，咁就每個評判扣1分，咁就84分，咁就啱啦。咁如果唔破音，每個評判俾多1分，佢攞89分咧，亦都係好合理嘅。咁如果嗰度唔破音，你諗下嗰度唔破音，攞一個89分都係佢唱咁耐歌，即係中年好聲音最高嘅分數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呢隻歌咧係咁耐以嚟佢唱得最好，咁就係除咗嗰個破音之外，係啦。咁就成首歌個感情啦、層次感啦，我覺得都係全部都係合格以上嘅。咁就係唯一唔好咧，就係個破音啦，同埋你話佢呢首歌嘅難度係咪好高咧？亦都唔係啦。咁但係佢要做到嗰種語氣感啊，佢係全部嘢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合格以上嘅表現嚟㗎。莫家淦呢隻歌係有啲 surprise 到我嘅，咁但係始終嗰度就攞個位置啦，我會形容就係佢如果嗌啲或者係用假音輕啲去唱咧，佢都會避免咗嗰個破音。佢就係攞咗一個好尷尬嘅位，跟住 support 唔夠。其實攞一啲尷尬，即係當你去到男仔一啲比較尷尬嘅高音咧，如果有攞一個中間位嘅時候，你係要俾啲 support 去令到佢穩定啦。咁而家佢惡高咗個頭，跟住唔夠 support 咧，就令到佢有下跳一跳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就分數合理係啦。如果佢嗰度唔破音，我覺得係89分嘅，應該係佢咁多首歌入邊咧最好聽嘅一隻歌嚟嘅。係啦，呢首歌真係唱得好，係啦。咁但係就係嗰度衰一衰咁樣，咁會唔會係淘汰佢咧？咁要之後再知啦，係啦。而家未知嘅，要聽埋下一集先知。有啲擔心咧呢個分數，但係有啲可惜嘅。如果呢度淘汰佢，因為唔係呢首歌係真係佢最好嘅表現嚟，我覺得係啦。咁有啲我見有啲人就話佢係會唔會係TVB 親生仔咯？破音都有84分咁樣。我覺得唔係嘅，真係其他位置唱得幾好嘅，係啦。咁所以呢度我唔係好同意嘅咁樣。好，跟住咧就到陳玉培唱呢個笑忘書。笑忘書呢隻歌咧難唱嘅，咁就一開始要嘅細緻位啦，同埋去到後邊 first two 要嘅嗰種 raw 嘅感覺咧，係難唱嘅，即係要好我示範下啦，我唔知示範得好唔好。一開始要嗰啲係要背負個包袱，即係嗰啲咧好入心嘅感覺。跟住咧第二段可能我快樂到孤獨，
我缺乏到滿足，即係要嗰種好 raw 嘅感覺。佢係有做到，但係唔夠好啦，我會形容到喉唔到肺，可以個 contrast 好明顯啲。一開始係好入好 deep 嘅感覺，佢而家係勉強做到晒啲效果，跟住後邊去到最尾嘅部分咧，有啲音準嘅問題，係啦，咁所以佢攞到呢個87分咧，我覺得係合理嘅，係啦，可能會低少少86分咁樣，咁但係咁上下啦，我覺得係 make sense 嘅。咁如果佢個細緻度做得好啲，後邊嘅 raw 嘅感覺再做得好啲，跟住個音準好啲咧，咁佢可以攞到90分以上嘅，係啦。咁跟住咧就到范子睿等等啊，係啦，范子睿唱嘅歌咧係只怕不夠時間看你白頭，飲啖水先，真係把聲越嚟越曬，示範兩句都係咁。好，只怕不夠時間看你白頭呢隻歌我未聽過嘅之前，咁但係我覺得佢係唱得好有感情啦，係一啲假音嘅音色咧麻麻地，咁但係我好中意佢嘅聲力場咧，就係佢有時佢會專登有時有啲字咧係有滑音嘅，但係佢會變咗係冇滑音，取消咗個滑音，跟住他咁樣，佢唔係他咁樣嘅，佢他即係直接到嗰個音嘅時候咧，佢嗰個特色咧令到嗰個感情咧亦都連埋佢啲語氣一次過出咧係幾有佢嘅特色嘅，係啦。咁所以我會覺得係幾好聽啦，係一啲假音嘅位，我覺得音色爭少少，同埋一個音個假音咧係走走地嘅，係啦。咁但係我會覺得唔止87分，我會覺得會值89分左右咁樣。咁呢隻歌係好聽嘅，我覺得佢唱得。咁我好中意范子睿呢一方面嘅表現嘅，即係好認真，跟住好深情咁樣唱歌咧，係好聽，嗰啲語氣感係好聽嘅。咁但係唔夠許美琪誇張，許美琪真係唱到人哋喊，佢自己都喊埋，但係佢又可以控制到嗰種 raw 嘅感覺，控制得好好咁樣，我係好中意嘅。咁但係范子睿第二中意，係啦 ，OK， 係啦，即係個感情，特別係唱呢一啲催淚嘅歌嘅時候。好啦，跟住講到下一個選手咧，就係我成晚最中意嘅一個表現嚟嘅，咁就係鄭仲豪唱呢個不見不散。係啦，咁呢隻歌咧，我覺得佢好聰明地咧咁唱兩句副歌先咁樣，跟住先入咧係好聰明。本身係個 first 咧係幾唔入耳，因為呢隻歌唔多人識啦一嚟。咁個 first 咧佢係好唔主流咁樣咧，佢行嘅 chord 咧係有啲怪嘅，係啦。咁嘅時候咧，佢會好容易啲人聽第一次嘅時候會覺得怪怪地，好似走走地音咁樣嘅咁樣。咁但係其實佢係本身個設計係咁樣嘅。咁但係佢都會可能我唔知係一啲策略定咩，佢就係咯。我都會咁樣做，就係唱個副歌一兩句先。因為個副歌係好正路嘅，係主流嗰種旋律嚟，我會覺得。咁但係佢個 first 係比較怪怪地嘅，係啦。咁呢隻歌咧好聽嘅，我覺得係好有 taste 咯。成件事係覺得佢揀呢隻歌，跟住佢唱個感覺係我成晚最中意嘅表現嚟嘅，係啦。我覺得係可以值93分以上嘅。咁但係客觀嚟講咧，我又覺得唔值咁高，即係我主觀好中意啦。我只係一個。我覺得因為我唔係一個淨係覺得嗰首歌要聽到喊晒咁，我就覺得好啲。有時有啲另類嘅嘢，我覺得係佢咁做，跟住同時又覺得好有 taste，好正。即係又我唔知點講，有時咧，譬如你食嘢咁，我用食嘢去為啦。鬼唔知呢間餐廳咁開到咁多間攞晒米芝蓮。一定會食，但係有時你試啲小店，或者用個價錢好貴嘅嘢食或者好哇咩海鮮，但係有時要煮個菜簡簡單單好食都好難噶嘛，即係或者即係佢係個 taste 嘅問題，就唔係一個技巧或者感情咁樣。我就係總之覺得佢呢隻歌係覺得好有 taste。
係啦，好令到一個身為音樂人去尊重嘅一隻歌啦。跟住覺得佢嗰個音樂感同埋佢嗰個態度係俾我 feel 到啦，嗰個所以係唱歌以外嘅嘢嚟㗎，我會覺得係啦。咁但係客觀嚟講，我都會俾到90頭嘅分數啦，咁樣。唯一彈嘅地方咧就係個副，我今日示範，我好想示範嘅，因為我做到佢做嘅嘢嘅呢隻歌。一嚟呢隻歌難度唔係話太大，係啦，但我好中意佢後半首嘅演繹。佢一開始咧攞個位置嘅噠噠噠噠噠，枯乾個乾字嗰個高音嗰度咧攞個位置緊咗少少，係啦，即係咗一個危險嘅位。但係去到後邊嘅時候咧就好聽啲嘅，我會覺得。咁但係一開始嗰下咧係唔係最好嘅位置，我會覺得。係啦，唔係咁舒服聽落去，係啦。咁但係其他位置都好，即係如果嗰度改一改，同埋佢呢隻歌個 first 咧，如果我唱，即係嗱呢個又係 taste 嘅問題啦。咁我會雖然我會欣賞啦，咁但係咧我會覺得震音多咗啲，拉長多咗啲。即係如果可以有啲位斷啲，斷好似許美琪嗰種唱法咁樣，有啲位斷啲啊，唔使拉長，唔使咁多震音咧。會再好啲，係啦。咁我比較中意佢後半嘅演繹咧。哇！如果淨係後半嗰度，我覺得係好正嘅，係啦。咁所以不過攞到89分，佢都直接晉級啦。咁所以都非常好嘅成績啦。咁樣好，跟住咧就到馬浩兒唱呢個你不是第一個離開的人，咁就攞79分。好耐冇見過7字頭啦。咁而呢隻歌真係〜其實佢上一次唱嗰個 You Are My Destiny 嗰次咧，都已經奶奶地嘢。咁今次咧，仲要係點咧？就係因為我諗佢之前聽咁多歌咧，佢自己個情緒都嚟咗啦嘅時候咧，仲要一首咁高難度、咁多八度音嘅歌咧，咁評判都有講噶啦。咁就真係我喺之前嘅預測嗰度咧都講過啦。哇，揀首咁嘅歌係咪自殺咧？阿 Jam 首先你唔會唱得好過阿 Jam 一定。技巧上冇可能好過佢，你嘅感情亦都唔會好過佢，所有嘢你都唔好過佢嘅時候，咁你揾咩理由去唱呢隻歌咧？係啊，我會有時覺得係自殺嘅，係啦。有時就算你做到阿 Jam 咁樣，你都係好似佢，咁我覺得都好難攞到一個好高嘅分數，係啊，要好有自己嘅風格，好冇對比，最好就係唔好同個好勁嘅歌手直接對比到咧。咁係會比較聰明少少嘅揀歌，咁所以係錯晒啦。呢一度揀歌已經咁，跟住佢個感情已經即係佢，你會聽到佢講嘢都喊喊地嘅時候咧，啲人係唱完喊㗎嘛，佢唱緊嘅時候已經控制唔到把聲啊，咁變咗咧好差，一啲控制好差嘅時候 support 又唔夠啦，咁有啲音準咧就飄晒亂晒龍咁樣，咁所以呢隻歌就真係唱得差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係有原因嘅，我覺得佢如果知道自己會咁飄咧，一定唔會揀呢隻歌嘅。咁佢係我相信佢喺唔緊張自己練歌嘅時候，係絕對做到一個合格嘅一個表現出嚟唱呢隻歌。咁但係無奈真係太過飄啦，浮到唔知浮到太浮啦，咁所以就變咗攞個分數好低嘅79分，我覺得都好合理啦，係啦。其實可以更低啦，不過俾面啊，即係可能最低俾周國峰唔會俾低過15分咁樣，俾15分咁樣，係啦。好，跟住到 Nelson 鄭嘉星咁就唱最冷一天啦。好多人都知道 Nelson 鄭嘉星係我朋友啦，咁樣。咁好多人就話我盲撐佢，之前又話佢擺喺三甲，咁我呢集彈下佢好冇？係啦，呢一集我覺得佢唱呢個最冷一天咧，咁我讚咗先啦，彈之前都係啦，把聲依然好獨特啦，咁但係有啲位我一陣會講嘅，後邊幾好嘅，放嘅位置幾好嘅，好啦。彈翻先，係啦，我讚多少少有感情嘅，係啦，有感情，語氣感係有嘅。彈啦，就係佢頭半首歌咧，我 feel 到佢好似想
脫離嗰種冇減少佢嘅鼻音，減少可能啲網民話佢成日好似含住嚿嘢唱歌好重鼻音嗰種感覺。咁但係我成日講話林峯都係咁嘅，係啦。咁林峯係咪一個好嘅歌手咧？我覺得係嘅，我中意聽林峯嘅。咁有啲人唔中意啦。咁所以咧，我覺得 Nelson 咧可以呢度咧可以無視嗰啲覺得佢重鼻音嘅感覺，可能唔使改嘅呢度。咁呢度 feel 到就係咩咧？佢唔想咁重鼻音，跟住就換咗一個唱法啦，少少。跟住咧就個音準咧一路都係一個好，你唔可以話佢走音，但係唔係如果用一個機器嚟講咧，佢係好多走音。但係如果佢玩呢首歌玩唱錢嘅話，會攞好低分。但係佢呢隻歌咧，如果以一個普通人聽嘅，佢又係一個音準可以接受到範圍，但係好尷尬，即係好差唔多偏離嘅一個位置，即係當零係呢條線咧，一路係呢條線咧，就係機械人咁樣咧。佢可以接受嘅範圍係呢一度咁樣啦，係啦，佢就好邊緣，佢長期係一個好邊緣嘅位置。係啦，呢個就係彈啦，係咪？我唔係盲撐嘅，我都係有彈喺頭半首歌輕嘅部分，減少咗鼻音，跟住嗰個唱法上咧，其實唔使嘅，你 keep 翻個鼻音，我都係好聽。係好聽嘅人自然會覺得你好聽，唔好聽嘅人咧，你減少咗都唔會覺得你好聽嘅。咁所以咧，呢度我覺得你 keep 住自己嘅唱法。個聲會穩定啲，係啦，咁個感情都幾好啦呢隻歌，咁佢兼顧到個感情，兼顧唔到個音準嘅嗰啲少少嘅瑕疵比較明顯，特別係 TVB 錄音係好少嘅瑕疵就聽到嘅。咁如果呢個表演擺喺現場聽咧，可能會冇乜問題，即係現場用喇叭聽翻冇乜問題嘅。咁但係錄咗音，跟住喺電視播翻出嚟，或者我哋用一啲我會用一對監聽喇叭聽嘅時候咧，個音準係比較危險嘅。咁所以咧，佢個分數都凸顯到就係現場聽應該個音準係冇乜問題嘅，因為係一個接受範圍入邊。咁但係電視播出嚟有時係會有啲唔同嘅。咁我會覺得。電視播出嚟嘅時候咧，個音準就爭少少啦，好我喺個監聽喇叭度聽咧，就會覺得好飄啦，即係有少少爭啲想走音嘅感覺，係啦。咁我覺得係因為佢改咗少少，即係啲可能兼顧住有啲網民話佢鼻音太重啊，點佢改，我覺得唔使改，係啊，唔好改呢個習慣，我覺得係你嘅特色嚟嘅。好，跟住咧就到尹景純唱呢個阿媽的話，嗰隻阿嬤的話啦，咁就阿嫲啦咁樣，咁就台語歌嚟嘅。台語歌又的確真係冇咁令到我投入到嘅，係啦，老實講。咁但係咧係唱得有感情咧，即係你都睇到啲歌詞，同埋我好中意佢呢啲歌咧，同追憶其實係一樣嘅。一開始回憶翻細個點樣幼稚園點，跟住佢有啲咁樣嘅表情嗰陣時咁樣，跟住咧我有啲好開心嘅回憶，跟住去到後邊咧先至講翻，但係而家點啦，跟住佢可能離開咗嘅時候，我哋都點咁樣，即係諗翻起一啲回憶咁樣，咁所以係好聽嘅，係絕對好聽，係啦，佢做嘅語氣感完全做到晒，只不過係一首係台語，一首係廣東話，佢同許美琪我覺得係一樣嘅嗰個水平，係啦，咁我會覺得因為許美琪係廣東話啊嘛，我咪會中意啲咯，所以我覺得兩個應該係要好近咯，即係可能許美琪我會覺得係93分嘅話咧，尹景純就92分左右，或者我頭先覺得許美琪92分嘅話，咁尹景純可能就係92分或者91分咁樣咯，因為個語言問題我冇咁聽得明，所以我冇咁入心嘅，即係冇咁令到我覺得好咁，都係感動，但係未去到哇！我聽許美琪嗰真係聽到鹹濕濕咁樣嘅，係好有感覺嘅。呢個係純粹語言嘅，令到我會覺得冇咁感動，但係佢唱台語都令到我覺得感動已經好勁㗎啦。咁所以咧，我都覺得係值一個直接晉級嘅分數㗎啦。點都咁就90分以上係絕對有㗎啦咁樣。
咁但係尹英信就今集用一個說服力話俾大家佢係可以做到呢啲嘢咧，咁亦都係一個非常好嘅示範嘅，係啦。好，咁今集咧捱咗成集啦，講完啦，終於把聲真係好差我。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評論咧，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有興趣加入會員，如果想跟我學唱歌，亦都可以加入最高級嘅會員嘅。我哋下集再見，拜拜。